Hello 啊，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 Tommy 嘅 channel。咁啊，今集咧想同大家好詳細嘅去講喺美國嘅 401k IRA 或者一陣間都會講埋 HSA 嘅退休帳戶咧點樣幫到大家喺美國去退休啦，去慳稅啦等等。而喺1年之前，我其實都同大家講過呢兩個計劃啦。我都係講到喺美國點解會有呢兩個帳戶咧，佢哋同香港嘅強積金有啲咩分別咧？究竟點樣擺錢入去點樣開戶口等等。咁但係今集咧我就好想詳細嘅同大家講究竟點樣去運用佢哋咧？我哋會利用到兩個嘅事例啊。咁第一啦就係可能兩公婆係去到50零歲啦，咁移民嚟美國，咁佢帶住400萬嘅美金嘅資產嚟到呢度，然後我哋可能揾到大概10萬嘅年薪，佢哋點樣透過呢兩個計劃令到佢哋符合到嗰個收入嘅限制，然後去攞到加州嘅醫療白卡咧？然後第二個事例啦，就係真係呢兩個計劃所針對嘅人，就係一啲普通嘅30歲嘅年青人啦，佢哋可能揾到一個唔錯嘅職業啦。咁佢哋點樣透過呢兩個計劃去幫佢哋第時係退休咧，同埋從中慳到稅咧？咁我哋就事不宜遲。Tommy 呢幾個禮拜都仲係整緊太陽能板啦，咁所以就唔係好得閒啦。不過啦，我喺屋頂風涼水冷嘅時候，我都諗如果我咁唔好彩跌咗落嚟啦，又或者插電線嘅時候電 Q 死咗咁我喺九泉之下喺個 YouTube channel 原來我冇同大家講完 401k 同 IRA 我都會覺得係一個嘅人生入邊嘅遺憾嚟嘅。咁所以啦，今集真係好詳細嘅，要同大家去講 401k 同埋 IRA。我都知道今集嘅內容咧係非常之複雜，亦都係非常之沉悶嘅。如果你對錢係冇好似 Tommy 咁樣窮得只剩錢嘅興趣嘅話咧，真係會好竅悶嘅。OK。今集咧我就好建議大家攞翻你上年又好今年又好嘅呢個1040嘅報稅表格啦，咁攞出嚟。我知道好多人咧揾人報稅，你都從來未睇過你自己份報稅表格。不過咧今日我講嘅好多嘢咧都係同呢份報稅表有關㗎。咁你攞出嚟咧，我哋一陣間就可以講一講究竟你自己睇唔睇到你自己收入揾幾多錢咧？你究竟係交咗幾多稅啊？由於我唔係一個嘅專業嘅報稅啦，唔係專業嘅會計師啦，等等啦我自己個土木工程師對於呢啲咁嘅慳錢啦、退休啦401k IRA 咧，我就識條鐵嘅啫。所以今集所有嘅嘢咧，都係我自己個人嘅分享啦、個人嘅經歷啦。唔係一個嘅投資建議嚟㗎。如果你投資仆咗街咧，就唔好翻嚟揾我啊。好啦，咁我哋就嚟進入正題啦。我哋今日咧就係講到401k IRA 退休帳戶400萬資產移民點樣去攞呢個醫療白卡咧？10萬年薪以糧食券提早退休。進入正題之前咧，都要講一講喺美國究竟今年大家報稅係個 deadline 係幾時咧？大家都知道啦，喺加州大部分嘅縣咧因為有呢一個嘅洪水嘅問題啦，或者係阿拉巴馬州啦，同埋Georgia 啦，嗰度都有啲嘅天然災害。所以咧今年咧 IRS 就宣布咗如果你係住喺加州嗰啲大部分嘅縣啦咁當然就唔包括冇人住嘅 Bakersfield 啦。如果你係住喺大部分嘅加州嘅州份咧，你都係可以由原本明明係4月18號報稅嘅日期啦，褪到去10月16號。而呢一個咧亦都意味住啦，我哋今日會講到嘅 IRA 帳戶啦，同埋一個嘅 HSA 帳戶啦，你都係可以去到10月16號咧去供款㗎。好啦，咁我哋就嚟講呢個401k同 IRA 啦。如果你將佢哋 group 埋一齊咧，佢哋就有分為 traditional 版啦，同埋 Roth 版本㗎。traditional 咧，亦即係我哋所謂嘅 pre-tax， 亦即係話啦，你啲錢抌入去嘅時候咧，係唔需要先交稅㗎。佢哋係會降低你嗰一年你交稅嘅時候咧，個嘅應稅收入，亦即係你嘅 taxable income 啦，你嘅 AGI 啦，你嘅 Obamacare 嘅 MAGI 呢個 margin。呢個一陣間我再同大家去詳細講呢3個 term 係有啲咩嘅重要性啊。然後由於你一開始係未交稅㗎嘛，你未來攞翻出嚟咧就需要交翻稅啦。然後 traditional 版咧係可以俾你隨時嘅轉換成為 Roth。而 Roth 係乜嘢咧？Roth 咧就係相對啦，就係你擺入去時候嘅錢咧係要先交咗稅，所以咧相對嘅佢哋係唔會降低你嗰一年嘅要交嘅稅啦你嘅 taxable income 啦、AGI 啦同埋 margin 㗎。而喺未來攞翻出嚟嘅時候咧，你就完全唔需要交稅啦。咁所以話啦，如果你抌咗10萬蚊入去，然後佢滾存到去20萬嘅，嗰賺咗嘅10萬咧係完全唔需要交稅㗎。而 Roth 嘅版本咧，一陣間會講到啦，係較輕易喺達到你嘅退休年紀之前係冇罰金嘅去攞翻出嚟㗎。喺呢度嘅退休年齡咧，我哋講緊係59歲半。好啦，然後我哋再講401k 同埋 IRA 佢哋嘅分別啊。
咁啊，401k 咧其實就係公司幫你開㗎啦。咁啊，如果你住喺加州咧，其實而家嘅新法例入邊咧，都係強迫啊僱主，如果佢係擁有5個或以上嘅正式嘅員工咧，佢係一定要設立呢個401k㗎，否則佢係會有罰金啦。咁所以我諗各位嘅觀眾咧，絕大部分咧都係會有401k㗎啦，公司。咁啊，401k咧係冇呢個嘅收入嘅上限㗎。亦即係話啦，你就算揾1000萬、100萬你都係可以供到去最多我哋嗰個嘅最多供款每年咧係22,500蚊，係冇話你人工高咧就唔供得㗎。而如果你係50歲或以上咧，你每年咧政府係容許你有一個叫 catch up，即係話啦，因為你細個可能管理可能唔係供得好多錢嘅，就俾多少少機會你供多少少入去你個退休帳戶等你去到退休嘅時候咧就唔好咁彷徨啦。咁咧，你就可以再供多6500蚊，即係話啦，你50歲或以上咧，你係可以供到去29000蚊㗎。而401k咧係可以俾你喺嗰一年度供款啦，即係1月到12月啦。而相對嘅個人嘅 IRA 咧同公司嘅401k係唔同㗎，係你自己要去開嘅一個戶口啦。咁你可能去 Vanguard 去 Fidelity 去 Charles Schwab 等等唔同嘅戶口啦。咁佢咧相對地咧就係有呢個嘅收入限制㗎，亦即係話啦，如果你揾得太多人工咧，政府係可以俾你供嘅，但係你就冇咗嗰個嘅稅務優惠，咁即係供嚟都嘥氣嘅啫。咁年度咧最多可以俾你供6500蚊，呢個係每個人啦。而如果啦同樣地啦，你係50歲或以上咧，你係可以有一個 catch up，即係再供多1000蚊。而供款嘅時候咧就同頭先嘅401k唔同啦，係俾多4個月你㗎，你係可以供到去報稅嘅之後嘅嗰一年嘅4月15號，咁當然啦，今年嘅報稅日期咧係褪咗，因為係公眾假期啦，去到4月18號。咁但係咧個人嘅 IRA 咧，通常嚟講咧都係你報稅嘅時候所謂補救之用㗎。所謂補救之用係咩嘅意思咧？即係話啦，其實如果你係真係好普通嘅打工仔啦，你淨係攞住一份 W2 嘅收入咧，如果你淨係望住你份稅表咧，其實有好多嘅情況咧，你根本就係扣唔到稅㗎。而如果你係真係4月先去報稅，你揾個人幫你報稅咧，其實佢係冇乜嘢可以幫你做，而令到你扣少啲稅啦，或者係攞翻多啲嘅退稅㗎。咁所以亦都係啦如果通常你問佢可以點樣去扣到稅咧，佢通常都話不如你供 IRA 啦，如果你有咁嘅能力，咁咧就可以，如果係 traditional 嘅話，就可以幫你扣到稅㗎。咁所以我哋就講到佢係一個嘅補救之用。然後啦，如果你唔係幫人打工嘅，假設你係一個嘅自僱人士，或者係一個小嘅商業嘅老闆啦，你都可以供401k 同埋 IRA 㗎，只不過個名咧就改做 Solo 401k 即係你自己幫自己開嘅401k 嘅計劃啦，都有 traditional， 都有 Roth 之分㗎，或者你都可以開一個叫 SEP IRA， 都有 traditional 同埋 Roth 之分。而呢一個 Roth 咧係今年拜登政府新出嘅呢個 Secure Act 2.0入邊新出㗎，所以係今年2023年先開始有嘅啫。咁呢兩個計劃啦，其實係同幫人打工嘅401k 同 IRA 咧個分別咧就係在於佢哋嘅供款嗰個上限啦。咁頭先我哋講到啦，6500啦、22500咧，嗰啲都係員工去俾嘅嗰個上限。咁由於你係自僱人士啦，你既係你自己嘅老闆，亦都係你自己嘅員工啦，所以你唔單止你有員工嗰部分嘅 limit， 你亦都有僱主方面嗰份嘅 limit。咁簡單嚟講啦，如果你係一個自僱人士你打開呢個稅單入邊嘅 Schedule C 咧，佢入邊咧係你會揾到你自己一年係揾到幾多個 net profit 啦，即係你嘅收入減晒你所有嘅開支。咁通常嚟講嗰個數咧，你當佢將佢乘以大概2成咧，就係你嗰個嘅供款嘅上限嚟㗎。好啦，咁我哋就嚟講一講呢個嘅案例1啦，就係呢個嘅白卡的夢啊。咁主人翁咧就係兩公婆啦，佢哋就係50零歲㗎。咁佢哋喺香港移民到嚟美國咧，佢哋就帶咗400萬嘅資產。咁香港人最中意做咩啦？咁當然係買樓啦。咁根本咧佢哋未移民咧已經買定㗎啦間屋。咁咧就用400萬入邊嘅300萬咧就買咗一間喺 Arcadia 嘅 Single Family Home， 一個嘅單棟房屋啦。然後用咗10萬去買一架嘅波子嘅Cayenne S。呢架都好普遍嘅一個 SUV 啦喺 LA 呢度。然後將10萬擺入去銀行做一個嘅活期存款啦，有20萬擺咗入去股票嘅投資啦，然後剩翻嘅60萬佢哋就係擺喺床下底啦，或者好多喺 LA 嘅華人咧都會開一個保險箱，然後擺現金入去㗎。
咁咧佢哋就因為50零歲啦，咁佢哋就唔想日日喺美國咧，又喺度聽下啲 KOL 日日都喺度噏啦嚇，播成10零廿個鐘喺度，日日都好無聊咁，或者係睇你國劇360嘛，國劇630係嘛？咁咧就想揾啲即係世界做下啦，咁啊打份工。咁佢哋咧各自都揾到一份咧就係25蚊嘅時薪嘅工啦，咁一年就做52個禮拜啦，就40個鐘啦，咁乘2咧，咁即係52乘2就即係揾到大概104000嘅人工啦。咁佢哋嘅股息嘅收入咧，大概就係2%啦。咁咧就係4000蚊嘅股息，然後利息咧就係而家大家都知道啦，利息非常之高啊，咁有4厘啦，咁就大概揾到4000蚊。咁佢哋總共嘅收入咧就係112000蚊。咁咧，佢哋就有一個問題啦，就係佢咁樣嘅收入可唔可以俾佢哋攞到呢個嘅醫療白卡咧？咁醫療白卡之前同大家講福利都講過啦，就係美國係專登整係俾一啲嘅低收入嘅人士去唔使錢嘅去接受到一個嘅醫療嘅服務啦。咁以喺呢個嘅情況，究竟佢哋112000嘅收入可唔可以攞到醫療白卡咧？問呢個問題之前咧，你要先問一問你自己究竟住喺邊啊？之前我同大家講過Obamacare 同埋Medicaid 嗰一集都講過啦，有分究竟嗰個 Medicaid 係咪即係 expanded 啦？例如喺加州同埋絕大部分喺美國嘅地方咧，喺藍色嘅地方咧，都係已經參加咗 expanded Medicaid 嘅啦，亦即係話啦，你嘅收入啦、資產嘅上限咧係會比冇參加嘅地方更加好啦。同埋都唔會因為你嘅公民嘅身份咧而攞唔到呢啲嘅Medicaid 㗎，所以除非你係住喺譬如德州啊、佛羅里達州啊、Georgia 啊、Tennessee 啊等等呢啲即係所謂喺歷史上邊咧係種棉花嘅地方咧，正路嚟講咧你都係住喺呢個 Expanded Medicaid 嘅地方㗎啦。咁喺 Expanded Medicaid 嘅州份咧，就所有嘅資產都係唔納入去講究竟攞唔攞到白卡嘅呢個範圍㗎，亦即係話啦，就算你帶住呢個情況係帶住400萬又好，或者甚至你4000萬、4億40億都好啦，都係完全唔影響你嘅白卡㗎。而唯一影響白卡嘅嘢咧，就係你嘅收入。而收入咧係有分呢個叫 earned income 啦，之後再同大家講下 earned income 同埋 unearned income 係有咩分別啦。咁但係咧都係所有嘅收入咧都係要計㗎，亦即係話啦，呢112000咧都係要計入去究竟你攞唔攞到白卡嘅呢個嘅資格入邊㗎。而我之前同大家講過啦，攞白卡咧，你係需要係揾緊我哋聯邦貧窮線嘅138%或以下啦。喺兩公婆嘅情況，佢哋兩個人啦，就係要揾最多唔超過27214蚊。咁好顯然地啦，佢哋嘅112000蚊咧就好超過呢個數啦，係咪先？咁各位聰明嘅觀眾，我諗一睇到呢個數都會知道有啲咩嘅方法可以令到呢個數更加大咧。當然就係離婚啦。如果佢哋離咗婚嘅話咧佢哋每一個人咧單獨去申請咧，就會變成咗而家2萬蚊啦，咪即係話啦，2萬乘以2即係4萬即係多咗成13000蚊嘅收入係可以唔使計喎。咁所以啦，可能 Tommy 咁講好奇怪，咁其實咧喺美國大家都知道美國係一個金錢社會啦，有好多人咧嘅離婚同埋結婚嘅決定咧，其實係同錢好有關係啦，同稅好有關係啦，同埋同醫療保險好有關係所以就喺美國就係咁實際㗎啦。OK， 好啦，咁 anyway，假設呢兩公婆咧係真係情比金堅㗎，佢哋50歲即係結咗婚好多年㗎啦，我哋就唔好講離婚呢樣嘢啦。好啦，然後所有嘅資產唔理啦，咁點樣將呢一個112000嘅資產去對比我哋呢個嘅27000蚊咧？好啦，我哋先嚟睇一睇究竟嗰個27000蚊係喺邊一度揾出嚟嘅先呢個數。希望大家攞一攞你上年或者今年嘅嗰份報稅表出嚟嚇。呢個咧係2022年嘅1040表格啦。每一年嘅稅表有少少分別嘅，嗰個嘅行數係少少分別啦。咁你可以揾翻，大概都會喺嗰個地方噶啦。好啦，你睇line 1A 咁咧呢一度咧就係1A 咧就係寫住你嘅 W2 嘅收入㗎。然後2A 到去6B 嘅呢度咧就係其他嘅收入啦，例如係利息股息一啲嘅退休嘅收入啦，例如退休金或者係社安金等等啦。然後去到第9行啦，咁就係呢個嘅所謂 total income，亦即係話啦，將頭先嘅 W2 加埋呢啲所有其他嘅收入，得到一個嘅 total income。然後由 total income 咧，我哋就會落到去第11行，所謂嘅 adjusted gross income。亦即係啦，由 total income 減咗一啲可能有一啲嘅 adjustment 啦，例如我哋今日會講到 IRA 咧，
呢一度咧就會扣咗，如果係供 traditional RA 咧，就會扣咗少少第10行嘅一個嘅 adjustment 咧，就會嚟到你喺一個嘅 AGI 啦。然後由 AGI 咧，我哋點樣去計到頭先我哋講到嘅 Obamacare 嘅 margin 咧，一個嘅 modified adjusted gross income 咧，就係由第11行嘅 AGI 加埋我哋頭先上面呢啲係從來唔需要交稅嘅啊，例如呢啲可能你買咗地方債券啦，你一啲嘅長期揸住一個嘅股票嘅 qualified dividend 啦，一啲嘅社安金啦之類咧，你係唔需要交稅㗎。咁但係咧喺計攞唔攞到醫療白卡或者 Obamacare 嘅時候咧，係要計埋呢啲嘅收入㗎。咁所以咧 Obamacare 嘅 margin 咧其實係比 AGI 大少少㗎。咁但係咧喺呢個嘅情況咧，兩公婆咧，我就假設咧佢哋係冇呢方面嘅收入啦。咁所以咧喺佢哋嘅情況咧，其實 margin 咧係等同第11行嘅 AGI 㗎。好啦，咁我哋翻嚟啦。咩即係啦？佢哋嘅咩即係啦？佢哋嘅 AGI 同埋佢哋嘅 margin 咧都係要拉到落去27,000蚊。咁點樣做咧嚇？咁今集我哋講401k 嘛，咁先去做401k。咁可能你會問啦，咦咁佢哋應該供 traditional 啊定係講 Roth 咧？咁好簡單㗎，佢哋由於佢哋要慳稅慳 AGI 慳 total income 慳你嘅 taxable income，所以佢一定要揀呢個叫 pre-tax 嘅，即係 traditional 啦，因為佢哋會降低佢嘅taxable income 之類㗎。咁所以啦11萬2嘅收入，如果佢哋每人咧都供22,500蚊啦，然後因為佢哋係50歲或以上嘛，每人再供多7,500蚊，呢度夾埋埋咧，其實每人就可以供到3萬蚊兩個夾埋咧就係6萬蚊。亦即係話啦，剩翻落嚟嘅收入咧就只有52,000蚊嘅啫。然後啦，之前同大家講過啦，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 叫做 capital loss harvesting，亦即係話啦，頭先我哋講佢哋咪有啲嘅股票嘅。咁如果佢哋每一年咧都可以喺帳面上邊蝕到3,000蚊之前講過啦，其實係帳面蝕嘅啫係嘛，唔代表佢哋真係蝕㗎。咁咧就可以喺52,000蚊嘅收入入邊咧，再減埋呢3,000蚊，亦即係有49,000蚊啦。而心水清嘅觀眾咧都會知道有咩方法可以令到呢3,000蚊多啲啊？又係啦，離婚喎。同樣地啦，之前講過啦如果你係一個人報稅嘅咧，你自己可以扣 capital loss 3,000蚊。但如果你同人結咗婚，兩個人咧加埋咧都係只係扣3,000蚊嘅啫。所以咧呢度亦都係啦，之前講過啦，就係結婚冇單身咁好嘅一樣嘢嚟㗎。所以如果佢哋真係想嘅，可以離婚而呢度咧就可以再扣到6,000嘅咯喎。不過又係啦佢哋情比金堅啦，我哋唔好理呢啲啦。好啦，我哋就跟住咧就係避免呢個收息股啊。咁避免收息股係咩意思咧？咁我知道好多嘅香港嘅觀眾啦，特別係可能上咗年紀嘅觀眾啦，都會覺得收息股係一件好正嘅嘢啦，係嘛？又有被動收入啦，係嘛？咁然後退咗休就有一個嘅長糧，係咪先？咁就覺得好好啦。但係咁樣係因為喺香港係完全唔需要交稅啊嘛，你無論係股息又好，你買出去賺錢都好，都唔使交稅㗎。咁但係喺美國咧，基本上唔好話係美國啦，其實美國、加拿大、英國等等所有嘅地方啦，你賣股票有股息都係要俾稅㗎。咁所以喺呢個情況啦，如果佢哋可以避免去買一啲真係收息股嘅，通常收息股都係一啲比較穩陣少少嘅股票啦，可能你講緊係一啲嘅食品股公用股之類啦，佢哋將佢改成一啲可能係唔派息嘅公司可能係講緊一啲嘅科技股嘅一啲嘅高增長嘅股票嘅話咧，將嗰個股息拉落去，譬如唔好話2% 啦，我哋拉到去1%，咁佢哋咪會慳到一啲嘅稅咯，係因為佢哋係唔需要逼佢哋去交股息噶嘛。而香港嘅觀眾，我諗係好多人都會誤解咗，就係話啲公司派股息，咪即係話佢哋更加穩健啦嚇。咁當然啦，通常情況都係嘅嚇，即係一間公司佢派得息，其實都即係證明佢應該有少少底氣啊，咁可以派到息出嚟，係因為有錢啊嘛。但係呢個咧其實就唔代表佢真係好穩陣嘅喎，可能有啲公司佢係一直都派開息嘅，但係好明顯佢近年可能經濟唔係幾好啦，就算蝕緊錢，佢都話我要keep 住要派息嘅，咁佢可能係寧願去借啲錢翻嚟，都係要派息嘅時候，咁其實你會唔會覺得佢係穩健咗啊？而其實派息咧係同個股價係有關係啊嘛，大家都知道，譬如兩間公司有兩間公司嘅兩間公司都係10蚊嘅，咁有間公司10蚊派咗1蚊出去，咁剩翻落嚟嗰一日係咪會變咗9蚊啊？而一間公司係10蚊，但係永遠都唔派股息嘅，係咪永遠都係10蚊啊？而兩間你不斷咁增長嘅時候，你每一年呢一間都係要派息，咁你咪每一年都要交個1蚊嘅股息稅咯。而嗰一間係完全派息嘅，嗰1蚊係永遠會反映喺個股價度嘅時候，咁係咪代表住你係真係賣出去嘅時候先要交稅啊？咁所以咧，其實咁講啦，就係高息嘅股票咧，可能喺投資上面係有咁嘅好處嘅，咁但係喺真真正正去講緊稅務上邊咧係冇咁嘅好處噶。
好啦，咁所以我就假設兩公婆咧，佢哋係會轉成一個嘅唔好話要2% 嘅股息嘅股票啦，我哋轉成1%，咁呢度咧就慳到一半嘅收入啦。所以咧，佢哋最後咧就會有47,000蚊。然後啦，避免銀行存款啊。咁頭先我哋講到啦，佢有10萬蚊擺咗喺銀行度做呢個活期存款啦。咁如果佢可以將一半擺入去做 iBond 咧，之前同大家講 iBond 嗰一集都講過啦。由於 iBond 咧你一直都唔攞出嚟嘅話咧，你都係唔需要交稅㗎，只係你攞出嚟嗰一刻你先要即刻交晒所有賺過嘅利息。咁同定期存款啦，或者活期存款係唔同㗎。嗰啲咧你基本上每年都要報稅㗎。咁如果佢哋啲錢都係想嚟留住做一個嘅 emergency fund 嘅話啦，咁其實擺 iBond 都冇所謂啦。而大家都知道啦，每年咧每個人可以供1萬蚊嘅 iBond 啦，咁佢哋兩個人可以供2萬啦。咁但係之前都講過啦，如果佢哋有公司咧，又可以供多1萬啦；佢哋有信託，又可以供多1萬啦。又或者喺呢個情況啦，老公可以送俾老婆1萬啦，或者其實係無限嘅，或者老婆又可以送翻俾老公，又係無限啦。咁所以其實一年入邊買5萬咧，就唔係話咁難嘅事嚟嘅啫。好啦，咁如果佢咁做嘅話咧，又可以扣多2,000蚊啦，咁即係45,000蚊咯。然後啦，一個比較複雜少少嘅話題咧，就係叫做 Flexible Spending Account， 呢個叫 FSA。咁 FSA 係乜嘢嚟嘅咧？咁大家可能未聽過㗎。咁就係咧通常係公司幫你 set 㗎啦。咁佢咧就係幫你，譬如假設你自己知道你係有一定嘅醫療嘅需要嘅，可能你要睇醫生嘅，你可能要做手術嘅，甚至可能你有呢啲嘅小朋友，佢哋係要箍牙嘅，可能你要配眼鏡嘅，等等所有係有關於醫療嘅開支咧，你可以透過呢個嘅 FSA 嘅計劃咧，先喺你嗰個 W2 嗰份嘅人工入邊咧，扣起咗少少嘅錢擺入去呢個戶口，而扣起嘅時候咧係唔需要交稅㗎。咁而你使嘅時候都係唔需要交稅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咧係，譬如假設你係要交緊3成嘅稅，咁你咪可以10蚊，可能你咪慳到3蚊咯，係咪先？咁所以呢個係好正嘅一件事嚟㗎。如果你係有咁嘅醫療需要啦。咁而就算你係可能你係好後生嘅人，30歲你係冇乜嘢大病嘅，咁但係咧你平時有好多個產品都係可以用 FSA 嘅呢啲咁嘅卡去買㗎，例如可能你要買洗面膏啦，或者喺你加州有好多太陽啦，你可以買太陽油啦，你可以買膠布啦，之前 Covid 你可以買消毒嘅酒精啦，急救箱啦嚇，甚至你可能有想去針灸嘅甚至我有個同事咧就呢個唔係建議大家咁做啦，佢係揾到一啲人咧就唔知點解somehow可以將佢即係所謂嘅全身嘅按摩都可以當成呢個嘅醫療嘅開支啦嚇，咁我就唔知點解嘅咁但係咧佢都可以用埋做 FSA， 咁所以 FSA 咧係好多好多嘅用途㗎，所以如果你有咁嘅能力咧可以將你少少嘅錢擺入去，咁你就用嘅時候咧就會方便好多啦。咁假設佢哋兩公婆啦，因為50零歲咧，可能佢就有一定嘅醫療嘅需要啦，咁3,000蚊咁你就可以用45,000蚊減3,000蚊咧，咁就剩翻42,000蚊㗎啦。然後呢個嘅 traditional 嘅 IRA 咁同樣啦，同成日機一樣嘅，由於佢哋想慳稅同埋慳個收入啦，咁佢哋就會揀 traditional 嘅 IRA，咁每人咧就可以供6,500蚊啦，咁然後因為佢哋50歲咧，再多1,000蚊，咁亦即係咧每人可以供7,500蚊，加埋就15,000蚊，咁亦即係啦42,000減到咧就會剩翻27,000蚊啦。咁當然啦，呢度咧大家要少少留意嘅就係要睇一睇你嘅收入咧，究竟符唔符合？因為頭先講到啦 ，IRA 咧其實係有嗰個嘅收入嘅限制㗎。咁你要睇一睇究竟佢嘅收入咧符唔符合翻嗰個嘅收入嘅上限咧？例如呢一度係2023年嘅時候咧，你兩公婆咧係要揾到大概係116000以下咧，你先可以供 traditional IRA。咁當然啦，呢度咧係絕對公道啦，佢哋收入咁低。咁所以啦，佢哋最後剩翻27,000蚊嘅收入咧。就好恭喜佢哋啦，佢哋就係可以攞到我哋加州嘅醫療白卡㗎。好啦，咁呢一度咧就同大家去總結一下，究竟佢哋稅表上面係點樣寫嘅咧？好啦，睇一睇翻 Line 1A 咁呢一度咧，我哋頭先講佢哋 W2 嘅收入咧係10,0400啦，但係呢一度咧係會寫少啲嘅喎，點解咧？係因為佢哋供咗41K啦，6萬蚊，同埋供咗3,000蚊嘅 FSA。由於呢一啲咧係直接喺佢哋嘅收入度扣咗啦，所以佢稅表上面咧係冇咗啲忽數㗎，所以剩翻落嚟咧就只係有41,000蚊嘅啫。所以兩公婆咧，譬如佢哋係要攞一啲嘅低收入嘅資助啦，譬如佢哋要去食物銀行，或者你去要一啲，譬如去寵物嘅有啲好好嘅政府部門咧會幫你如果你係低收入嘅話咧，就會幫你睇下小寵物啦，咁就係會平少少嘅醫藥費啦。咁通常咧，佢都會問你攞份稅單㗎。咁通常咧，佢見到咁嘅報稅嘅amount咧，就會知道你一定係低收入啦，咁低係咪先？
好啦，然後碌落去啦，咁啊2B 咧就係你嘅要交稅嘅interest 啦，你嘅利息啦。3B 我假設係一個 ordinary 嘅 dividend 啦嚇，咁啊2000蚊啦。然後咧下邊落嚟咧就係 capital loss 啦，第7行減咗3000蚊㗎，括弧咧即係減嘅意思嚇。第9行咧就係佢哋嘅 total income，亦即係呢度所有嘢加埋一齊42000蚊啦。然後第10行就係佢哋啱啱供嘅 IRA 啦，就係15000蚊啦。咁啊扣出嚟咧，第11行就係佢哋嘅 AGI 就係27000蚊啦。然後第12行咧就係佢哋嘅每一年嘅標準扣稅額啦。喺2023年嘅時候咧係13850蚊。扣出嚟咧，第15行咧就真真正正啦，就係佢哋嘅 taxable income，亦即係13150蚊啦。然後咧，大家可以去到你嘅1040嘅第2版咧，你就會將呢個13150咧乘以佢當時嘅 tax bracket。喺呢個情況咧，由於佢哋咁低收入咧，佢哋 tax bracket 係10%，亦即係話咧，其實佢每年咧要交嘅稅咧只係1315蚊嘅啫。而由於咧，其實佢哋頭先係供晒成 1K 啦，供晒 IRA 啦。佢哋擺晒入去咁多嘅退休帳戶咧 ，IRS 咧係有一個嘅優惠俾翻佢哋咧，去所謂嘅 Savers Credit 係一個嘅儲蓄者抵免優惠啊。咁亦即係啦，以我嘅估計啦，其實我講嘅1300零蚊嘅稅咧，after 呢個嘅 tax credit 咧，其實咧佢哋根本就係完全唔需要交稅㗎。咁呢個咧亦都係政府係好想鼓勵一啲特別係低收入嘅人士啦，盡快嘅可以嘅話咧，就將啲錢擺入去退休帳戶啦，等佢哋將來退休嘅時候唔好咁彷徨，其中一個嘅好嘅措施嚟㗎。好啦，咁另外一個題外話啦，咁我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由於 Medicaid 即係 Medi-Cal 啦，即係醫療白卡咧，係一個嘅社會嘅福利啦，咁所以如果呢兩公婆係有一個擔保人係申請去移民到嚟美國嘅話，而佢又唔想影響到擔保人咧，可能佢係又唔想去揀呢個醫療白卡嘅，咁可能佢哋喺頭先我哋扣嗰個收入嘅時候就唔好咁狼死啦，唔好扣到138以下啦，扣到去138以上唔好超過150。喺呢個情況咧，其實佢哋都係可以攞到一個嘅免費嘅Covered California， 亦即係 Obamacare 啦。咁當然啦，呢個 Obamacare 咧喺數目上邊嚟講咧，就冇頭先嘅白卡咁好嘅，因為而家睇到呢一個嘅計劃啦，叫做 Silver 94，亦即係銀嘅計劃94啦。意思亦即係話啦，你有啲咩嘅事係要去睇醫生嘅話咧，或者係有啲咩做手術咧，你係要俾翻大概6% 嘅 deductible 㗎，即係呢個嘅自付額㗎。咁當然咧6% 就唔係話好多啦嚇，但係呢個咧就係留翻俾各位觀眾自己去諗一諗啦。好啦，咁攞完白卡，我諗大家都會諗，咦？咁我可唔可以攞埋糧食券咧？白卡夢之後點樣攞我哋嘅加州嘅糧食券咧？CalFresh。CalFresh 同埋 Expanded Medicaid 呢個白卡係一樣㗎，係大部分情況咧係唔計資產㗎，除非你曾經呃過政府啦。所以咧佢哋淨係計你嘅收入，而呢度咧同樣地嘅，佢係計晒你 W2 啦，計晒你啲 unearned income 㗎。所以咧，112000都係會影響到佢嘅糧食券嘅收入。咁但係咧，同頭先講白卡唔同啦，糧食券係比較嚴格㗎。除咗係因為佢係你要揾到最多聯邦貧窮線嘅100%當然有少少嘅唔計嘅收入啦，100多少少啦。同樣嘅就算你向401K 供款，就算你向 IRA 供款都好啦，係唔會降低你嘅收入㗎，亦即係話呢112000咧，其實你都扣唔到即係冇乜可能扣到落去18310㗎啦。OK， 唯一佢哋能夠攞到加州糧食券咧，就係佢哋嘗試變成自僱人士自己做自己老闆。譬如假設啦，佢哋係自己可能開 YouTube channel 嘅，喺度去數臭呢啲嘅政府嘅係嘛？咁佢哋就可能有一個1099就係YouTube 俾佢嘅錢啦。咁假設佢為揾到同樣都係104000嘅收入，咁但係咧佢哋就可以好誇張嘅扣到成8萬蚊嘅開支。例如啦，你開 YouTube channel 有啲咩可以扣扣啲燈光啦，扣電費啦，可能有個 home office 啦，可能你要出去拍外景，可能你要扣啲食飯錢啩，可能去旅行等等所有嘢。如果你想扣嘅話咁睇你自己夠唔夠薑嘅啫。咁扣咗嘅話咧，咁假設剩翻可能都有2000蚊嘅股息嘅，2000蚊嘅利息嘅，咁最後剩翻大概2萬蚊嘅話咧，咁就差唔多攞到糧食券噶啦。咁呢個咧就睇你自己做唔做到啦。
好啦，咁之後落嚟咧就係第二個案例啦，係一個嘅力爭上游嘅例子。咁就講一講，其實頭先講成日 K 同 IRA 啦，好似大家會覺得，咦，好似我喺度 gaming 個 system 係，即係喺度玩嗰個 system 喺度屈機啦嚇。點解啲退休50歲成400萬資產都要攞糧食券，都要攞白卡啦，係嘛？咁呢個當然就唔係成日 K 同 IRA 個初衷啦嚇，咁只係原來有一個咁嘅漏洞，或者唔係漏洞啦，係一個灰色地帶啦嚇。咁但係其實成日 K 同 IRA 出嚟都係想幫一啲嘅年青人啊，由佢哋後生嘅時候慢慢去 build up 佢嗰個嘅退休嘅 savings 啦，咁等佢退休嘅時候就會即係可以冇咁辛苦啦。所以跟住落嚟我就會講一個20零30歲嘅年青人，可能出到嚟揾到一個嘅唔錯嘅一個中產嘅收入，點樣呢兩個計劃係幫到佢慳到稅，同埋去一個去慢慢去 build up 佢自己嘅退休嘅帳戶咧。好啦，呢個力爭上游嘅例子啊，非常之勵志嘅。咁佢咧就係揾到一個 W2 嘅收入啦，一個佢係打工嘅，咁就揾到大概10萬蚊啦。當然啦，喺加州LA 呢度咧，其實10萬蚊咧就唔係話一個好高，亦都唔係話一個好低嘅收入，即係一個普通嘅中產嘅收入嚟嘅啫。咁佢嘅 taxable income after 佢嘅 standard deduction 係即係10萬減13,850咧，咁你就會有86,150啦。咁咧呢一個數咧，你就乘以佢而家嘅呢個所謂嘅之前講過啦 marginal tax rate，咁即係22% 啦。咁你就會得到佢要交嘅 federal income tax 係14,261蚊。然後咧佢當然就因為佢同人打工嘛，佢就一個嘅 FICA 稅啦，之前講過7.65嘅，係俾將來佢嘅退休金啦，同埋佢嘅 Medicare 去用嘅一個老人嘅保險。呢個7,700蚊咧係扣唔走噶啦，咁就係有7,700蚊啦。扣完兩個稅咧，其實佢真正袋落袋啦嚇。當然我哋唔計呢個嘅州稅啦，我哋加州其實都好重稅嘅呢個嘅收入，不過我哋唔好計啦。稅後嘅收入咧係有78,000蚊㗎。我諗可能好多觀眾都會喺呢個時候就會問啦，咦咁哇揾成10萬，扣咗成22,000蚊嘅稅，都未計其他嘅開支，哇美國收稅咁重嘅，不如我回流香港咯，係咪先？香港稅收少啊，係咪先？咁當然啦 Tommy 作為一個大愛左膠，我同你講咧，其實22% 稅算唔算高咧嚇？即係如果我知道我22% 係交俾一個負責任嘅政府，而一個負責任嘅政府係將呢個稅收係用喺一個令到呢個美國嘅人更加幸福嘅時候，其實22% 算唔算高咧？如果你咁樣問我啊，如果我係生活喺一個唔公義嘅社會，一個專制極權嘅社會，如果呢個政府攞啲稅去做一啲不法嘅勾當去做一啲對呢個社會係有害嘅嘢，我都可以同你講1蚊1毫我都覺得多啊。不過 anyway， 我哋今日唔係講政治㗎，點樣可以令到佢嘅所謂嘅稅收即係俾少啲稅咧？好啦，咁我哋又係同樣嘅情況啦，同頭先嘅嗰個案例一樣啦。佢想俾少啲稅想俾少啲嘅 taxable income，當然就係要供 traditional 嘅401k 同埋一陣間講 traditional 嘅 IRA 啦。咁佢嘅10萬蚊嘅年薪咧，咁佢最多可以供22,000蚊啦。咁剩翻落嚟咧就會有77,500蚊啦。咁然後啦，同樣地嘅，佢係都可以去 capture 一個嘅 capital loss 啦。咁即係3,000蚊，咁就變到74,500蚊啦。然後我哋嚟睇一睇對於佢嘅年紀咧，有一樣嘢係好重要、好重要㗎叫做 HSA。咁HSA 咧全名就叫 Health Savings Account 啦，就係頭先我同大家講個 FSA 嘅大佬嚟㗎。咁呢個大佬其實係非常非常把炮㗎，佢嘅把炮程度咧更加比我哋今日講到嘅 401k 啦同埋 IRA 咧係更加勁㗎。佢點解咁勁咧？睇一睇咯。HSA 咧入去嘅時候咧，嗰一份嘅錢唔需要交稅啦，就好似 traditional 401k 咁。而如果嗰個嘅供款咧係經過你公司嘅嗰個嘅 payroll deduction 啦，即係你薪金去直接扣嘅話咧，佢哋嗰一份嘅錢咧，亦都係唔需要交頭先嘅 FICA 稅，即係 Social Security 同埋 Medicare 㗎。而第二啦，呢一份嘅錢咧滾存喺呢個帳戶入邊咧，係可以免稅地去增長㗎。然後第三啦。攞翻出嚟嘅時候，如果你係攞嚟做一個 qualified health expenses 即係好似頭先我講到啦，你睇醫生啦，你睇牙醫啦，配眼鏡啦，所有嘢啦，都係唔需要交稅㗎。咁所以點解 HSA 係咁把炮？因為佢有3重嘅稅務嘅優惠即係所謂嘅 trifecta 真係3樣嘢都攞晒，可以玩晒㗎。咁但係大家知道啦，玩晒嘅嘢通常都有一啲嘅drawback 一啲嘅唔好嘅地方啦。咁 HSA 有啲咩嘅唔好嘅地方咧？就好視乎你可以揀嘅醫療保險啊。你所用到嘅醫療保險咧，一定係一個叫做 High Deductible Health Savings Plan 即係 HDHP。意思即係咩咧？
譬如大家係用 Cover California 嘅，咁啊上面大家知道咧有白金啦、有金啦、有銀啦、有呢個嘅銅啦。咁如果你揀最差嗰個嘅銅嘅話咧，咁啊入邊咧可以俾你揀呢個叫 HP 嘅計劃啦。咁咧佢係可以 cover 到你最多嚇60%嘅啫。咩即係話啦，如果你有咩嘅意外啊，做咩手術咧，手術費咧呢個保險公司咧只係會幫你保到最多60%嘅啫。哇！即係話啦，其實你40%係要自己俾嘅喎。咁啊，即係呢度都寫住啦嚇。咁如果有咩嘅意外咧嚇，be prepared to spend more than 7,000啊！當你要用嘅時候，咁啊即係話啦，其實咧如果 touch wood 講句咧，如果有啲咩事咧，其實就好 Q 大鑊嘅。OK。咁但係當然啦，其實我哋講緊呢個20、30歲嘅年青人啦，咁佢就要睇下佢賭唔賭啦。咁如果佢賭嘅話咧，咁可能佢就20、30歲冇乜事嘅話咧，咁佢用呢個 plan 啊，既然佢都應該就唔會有好多個手術嘅啫啊，咁用呢個 plan 啊，有頭先講 HSA 咁把炮，又慳到咁多稅，咁而又可以俾少啲呢個 premium 啊，即係我哋個保費。咁其實對於佢嚟講係一個好嘅用㗎。咁但係如果假設你頭先講到啦，40、50歲嗰對嘅夫妻咁，如果佢揀呢個 plan 係有咩事咧？畢竟原來年紀大少少啦，咁佢個即係有事嘅機會率當然就高啲啦。咁所以佢哋用呢個 plan 咧，就正常嚟講就唔係話咁好嘅。咁所以呢一個咧就睇你自己啊，你個人生啊，你覺得啊人生係咪一種嘅賭博咧？係嘛？反正移民都係個賭博啦，不如賭埋個人生係咪先？咁好啦，咁我唔理呢個嘅年青人啦，究竟佢係供 HSA 又好 FSA 都好啦。我假設咧佢就淨係供500蚊嘅啫，佢又覺得自己係冇咁多嘅醫療嘅開支啦。咁咧佢就會剩翻74,000蚊。然後啦，咁佢跟住落嚟就要問呢個問題啦，究竟佢要供 traditional 定係 Roth 咧嚇？咁頭先講到啦，由於佢想減呢個嘅稅啦，減佢嘅收入啦，當然佢係想揀 traditional 啦。不過啦，同頭先嗰兩公婆唔同啊，由於佢嘅收入都算高嘅嚇，咁10萬蚊。咁佢要睇一睇究竟佢可唔可以供 IRA 咧嚇？呢個 traditional IRA 咧，咁記住，因為頭先我哋係供咗個嘅401k啦，或者扣咗啲 capital loss 啦，佢就只係有74,000蚊嘅收入㗎咋。咁咧，你要用呢個74,000蚊嘅收入啊，呢個所謂嘅 IRA 嘅 margin 嚇，去對比嗰個今年嘅呢個嘅 limit 嚇，今年2023年嘅 limit 係73,000蚊到83,000蚊。呢個意思係咩咧？其實佢而家係入緊喺呢一個嘅所謂嘅 phase out 嘅呢個嘅收入嘅 bracket 入邊啦。意思亦即係話啦，如果佢供晒6,500蚊嘅話咧，佢入邊咧就只有會攞到一個嘅 partial deduction，亦即係話啦，其實有一啲嘅錢咧，就算供咗咧，都係攞唔到稅務優惠㗎。咁所以咧正常情況，如果你知道嘅話啦，咁當然你就係要供到最多可以攞到呢個稅務優惠。例如呢個情況咧，其實6,500蚊咧，佢係可以供5,850蚊入去呢個 traditional IRA 㗎。咁一陣間會講埋究竟剩翻落嚟嗰650蚊我哋做咩咧嚇？不過 anyway 啦，咁佢而家嘅收入咧就會剩翻68,150蚊。好啦，我題外話先嚇。如果頭先我哋係冇供到401k嘅話咧，假設亦都冇去 capture 啲 capital loss 之類啦。假設佢收入咧係真係10萬嘅話咧，其實佢係根本係完全因為個收入嘅限制咧，係完全唔能夠供 traditional IRA 㗎。咁呢一個咧亦都係好重要啊！好多朋友都會問究竟我應該供401k啊，定供 IRA 咧，定係我要買樓先啊？係嘛？咁你都要好視乎你自己嘅收入㗎。呢個問題就唔係咁簡單去問㗎。好似呢個情況咧，其實係10萬，如果佢唔供2萬蚊嘅401k咧，佢就供唔到 traditional IRA 㗎。一陣間會再講Roth 啦。咁但係如果 Roth 可能你揾到係15、16萬嘅，咁如果你唔供走2萬蚊咧，你就供唔到 Roth 嘅 IRA 㗎。而如果你再超過埋可能17、18萬嘅啦，咁你就要用一個叫 backdoor Roth 嚇。咁呢個咧今集我就唔講嘅。我諗各位觀眾就應該冇咁嘅需要，Tommy 都冇咁嘅需要，Tommy 就唔係揾好多錢啦，係嘛？好啦，剩翻嗰68,150蚊咧，咁咧佢就話咁唔好嘥啦，橫掂我仲有650蚊剩喎。咁咧佢就開咗另外一個 Roth IRA 嘅戶口。大家知道啦，之前同大家講過啦，其實 IRA 戶口咧就喺 Vanguard 咧就撳幾個掣就搞掂㗎啦咁就好方便去開嘅，都唔使錢㗎。咁咧佢就供650蚊入去 Roth。咁同樣地咧，佢都要睇一睇佢嘅收入嘅限制啦。大家要留意啦，其實 Roth 嘅 IRA 嘅收入限制咧係高過 traditional IRA 㗎。咁喺呢個情況啦，只要佢揾到唔多過138000咧，其實佢都係可以供晒佢嗰個嘅 Roth IRA 㗎。所以呢度咧佢就650蚊入晒去啦。
好啦，咁啊當然啦，如果佢有其他收入啦，譬如佢係咁後生啦，佢有咁嘅能力啦，咁可能佢揾一份嘅自僱人士工作啦，可能佢送下 Uber 啦，送下外賣啦，甚至佢自己有啲嘅side job 啦之類啦。咁咧可能佢都可以開一個嘅 solo 401k 啦，同埋 SEP IRA，咁咧又可以供多啲錢，又可以慳到啲稅啦。好啦，咁我同大家去對比一下，究竟佢供啲 401k 同 IRA 之前同之後嘅分別係乜嘢啊？咁之前咧佢係有10萬W2 啦，咁而家都係10萬嘅。咁但係咧佢嘅 AGI 咧，由於佢頭先我哋做過所有嘅嘢啦，佢供 401k 供 IRA 去 capture capital loss，咁佢而家就淨係剩翻68,150去打稅嘅啫。咁佢嘅 federal tax 咧，咁咧將呢個68,150咧減咗13,850嘅standard deduction，佢嘅bracket 係22%啦，咁即係話啦，出嚟嘅稅咧係7,300蚊啦，咁所以咧就會對比原本要交嘅14,300蚊咧係佢而家係賺咗，即係話慳到7,000蚊稅㗎。咁FICA 稅當然係冇分別啦，除非佢供過嘅 HSA 啦。咁當然州稅我哋都唔計啦，但係州稅當然就都係慳到稅嘅。而呢度啦就係一個 employer match，咁我呢度假設啦，佢公司係佢供 401k 咧係會 match 佢5%，即係類似香港嘅強積金啦，你供5蚊，我供5蚊之類㗎。咁呢度我又再多5,000蚊，亦即係話啦，其實佢做401k IRA 咧，其實佢係可以慳到12,000蚊嘅稅再加埋州稅啊。咁其實都唔曳喎，你諗下，其實原來一開始要交成2萬幾蚊稅，咁而家好似深刻可以賺翻12,000蚊。而你都要咁諗喎，其實啲錢供咗入去 401k，供咗入 IRA，其實唔係真係冇咗噶嘛，即係嗰個錢係你將來係退休嘅時候，雖然佢有啲嘅限制，但係你將來退休嘅時候，你真係可以攞翻出去用噶嘛，唔係話我就咁抌咗落海嘅喎。所以你如果咁諗嘅話，咁你其實佢供咗2萬幾蚊，佢攞翻萬零蚊，咁其實都幾好嘅回報喎。如果你咁樣諗，所以都係點解咧？其實如果你真係有咁嘅能力咧，真係嘅盡早嘅、盡快嘅去供 401k 同 IRA。好啦，咁好多觀眾都會問一個問題，咁喂，搞咁多嘢Tommy，咁點解你唔直接去開一個嘅股票戶口去買股票咧？咁當然咧，今集講咗好耐啦，咁當然就係嗰個稅啦。咁究竟如果你用 401k IRA 啲戶口同你去開一個普通嘅投資戶口有咩分別咧？咁假設啦，你有10萬嘅年薪啦，咁你用2萬蚊咁去抌入去個 traditional 401k IRA， 一抌入去嘅嗰一刻，由於係 pre-tax 啦，唔需要交稅，咁入去咧嗰2萬蚊就會滾存啦。呢度假設每年嘅年回報係6% 啦，你就要滾存去20年，咁即係2萬乘1加6% 嘅20次方咧，就等於64,000蚊啦。咁64,000蚊你攞出嚟嘅時候咧，就要依據你當時嘅 tax bracket 去交稅啦。咁假設啦，嗰陣時你都係交同樣嘅稅噶啦嚇，咁交22%，咁即係啦，你要俾人扣走咗14,000蚊嘅稅啊，出到嚟咧就只係剩翻5萬蚊嘅啫。而假設啦，同樣情況，你都係10萬嘅年薪但係你選擇用一個 Roth 嘅戶口，咁由於係先要扣稅啦，所以2萬蚊咧你要扣走22%嘅稅，即係扣走4,400蚊，只係剩翻15,600蚊，然後去滾存20年啦。最後咧你係有5萬蚊㗎。呢啲5萬蚊咧，由於攞出嚟係唔需要交稅咧，因為係 Roth 嘅話，咁你都係有5萬蚊。所以咧呢度咧亦都係1年前我同大家講過啦，其實喺數學上面嚟講啦，如果同時都係22% 嘅稅即係呢度冇變啦，假設。你咧其實揀 Roth 又好，揀 traditional 其實係冇分別㗎，除非你係知道將來你要交嘅稅可能係多啲或者係少啲，否則嘅話咧，其實 traditional 又好 Roth 都好咧，其實係真係好視乎你自己嘅情況，係冇話邊個好啲，邊個唔好㗎。好啦，咁然後我哋嚟睇一睇如果你係用普通嘅股票戶口嚟投資點樣有咩分別咧？同樣地㗎你有2萬蚊嘅收入啦喺個 W2 度，咁由於你收入嘅嗰一刻你已經先扣咗稅啦，咁即係扣咗22%啦，扣咗4,400蚊，剩翻落嚟嘅15,600蚊咧就可以入去滾存啦。滾存20年之後你有5萬蚊咯。而由於呢5萬蚊唔係擺一個呢個嘅所謂退休帳戶入邊咧，你嘅稅務優惠咧係會少咗㗎。咁呢5萬蚊咧，所賺嘅大概係35,000蚊左右啦。佢係要交翻一個嘅capital gain tax。咁當然啦，喺滾存咗20年咧，當然就係一個 long term capital gain 啦。當然係會有少少嘅優惠嘅，例如呢個情況啦。你講緊單身嘅話，加埋你個嘅 standard deduction 13,850大概你就係揾到6萬蚊左右嘅話咧，你嘅 long term capital gain 咧就係15%。咁15% off 嗰賺嘅35,000蚊左右啦，咁你就會講緊係
55,160蚊嘅稅要交喎。亦即係話啦，相比頭先嗰兩個情況都係最後有5萬蚊使嘅，你呢度咧其實大概就只係剩翻45,000蚊左右嘅啫喎。咁所以咧，其實我好多朋友都成日問我究竟買咩股票好咧，買唔買 iBond 好咧之類。我成日都會咁樣講，就係我會問一個問題，就係你究竟供晒你嘅 IRA 未啊？哦，供晒 OK，咁你供晒啦，咁你 max out 你嘅 401k 未啊？哦，未喎，咁係咪應該供咗你嘅成年期先啊？係嘛？所以你會睇到其實爭好遠嘅，因為你啲錢唔係抌入去個退休帳戶嚇。咁如果你真係供晒成年期啦，供晒 IRA 啦，供晒 HSA 啦，capital loss 做晒啦，乜都做焦晒啦仲有錢剩嘅，你咪隨意啦去做呢個 traditional 嘅brokerage 咯。之後我都仲同大家講 capital loss、capital gain 嗰個嘅 strategy 啊嘛。然後咧有好多朋友都會問啦，咦喂，咁其實抌啲錢入去有咩用咧嚇？咁當然咧，除咗扣稅之外，其實講明叫退休帳戶，咁當然就係幫大家去規劃退休時候嘅用途啦。嗱喺度用3個例子同大家去解釋究竟退休嘅時候你有幾多錢啦。好啦，咁第一個情況咧就係叫 max out 你個 401k，max out 你個 IRA 20年之後，亦即係話啦喺頭先嘅情況，我哋講到啦最多成年 K 供到盡嘅 limit 22,500蚊成年 K 公司由於佢 match 啦，假設到5%，佢幫你再供多5,000蚊。IRA 我哋又再供盡佢6,500蚊年度供款係34,000蚊。20年之後，我哋假設6厘嘅年回報。咁當然啦，其實呢度6厘嘅年回報咧，我係假設晒所有嘅呢個嘅通脹嘅率你即係啦，大家都知道 S&P 其實大概係有可能8厘9厘之類嘅。咁如果你扣咗大概我假設喺正常情況係2厘嘅通脹啦，咁其實6厘咧係算係一個比較又唔係話好保守，亦都唔係一個好進取嘅年度回報而同樣呢度所有嘅收入呢啲所有嘅limit我都係用今年嘅水平啦，我都係假設係通脹係唔存在啦即係咁樣係簡單去介紹嘅啫。好啦，咁20年之後咧，你就會你打入去 Excel 入邊一個 future value 嘅 calculator 啦咁即係6厘啦，20年啦。喺20年之後咧，就會得到一個嘅總數咧，就係125萬嘅總值㗎。咁有啲朋友可能會問，哇，咁10萬供走29,000蚊，咪好多咧？咁係咪可以做到嘅究竟？好啦，我哋睇一睇呢個嘅年青人。佢供佢成年 K 供 IRA 用咗29,000蚊，亦即係話佢 savings rate 係29%呢度當然我淨係假設佢淨係喺呢度做存款啦，冇其他存款啦。咁稅務啦，由於佢做咗呢啲咁多稅務嘅規劃咧，佢就係淨係需要交15,000蚊嘅稅啦非常之低㗎啦，15%。然後住屋我假設佢都住喺一啲比較開支比較高嘅地方啦我就假設係佢嘅薪金嘅5%每年要用成35,000蚊嚟去租屋。當然咧呢個就如果係一個人住就應該唔需要咁多嘅，不過我假設係咁多啦好啦，咁汽車我之前同大家講過啦10%咧係不能逾越嘅紅線嚟㗎。好啦，食物我假設佢每個禮拜用200蚊嚟食飯有52個禮拜啦，我假設大概係1萬蚊左右，都係10%。所以咧，其實10萬蚊嘅年薪咧，你可以睇到，如果佢真係供盡佢咧，其實剩翻只有1,000蚊嚟使嘅啫。1,000蚊除以12個月咧，即係每個月只有80幾蚊嘅啫。咁80幾蚊你又未講嚟開支啦，其他咩娛樂電話買衫買鞋咁1,000蚊夠唔夠使咧？咁就問你自己啦。所以咧，其實有好多朋友係想提早退休嘅話咧，其實都係，所以點解後生係可能揾到份工或者去做一啲嘅 side hustle 或者係或者喺度呢個情況可能想慳啲錢住屋唔好住咁貴啦，食嘢唔好食咁貴啦買啲汽車可能買個前七之類。所以咧所以 max out 係咪一件咁難嘅事咧？就視乎你自己嘅情況我亦都唔係話你 max out 唔到就係一個失敗者，我唔係咁嘅意思。即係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情況係嘛？咁呢一個咧就問你自己嘅就去決定啦。好啦，對於一啲嘅人如果佢話，我係冇10萬嘅年薪或者係我係可能要供養父母等等，有好多嘅唔同嘅開支嘅，佢話我供唔到咁多啦，咁退而求其次啦，係咪先？咁成年 K 佢話佢唔供到最盡啦，佢就淨係供嗰5%，即係公司幫佢 match 啦，因為如果你唔供呢5%咧，連嗰個 match 都冇埋冇理由唔笨嘅，呢個係100%嘅回報嘅嘢嚟冇理由唔做噶嘛。咁佢就供5,000蚊係嘛，公司又幫佢供5,000蚊。然後 IRA 啦，咁佢又年度佢就供盡啦6,500蚊都唔係好多啦。咁呢個夾埋咧，其實咧總共佢係會供到係成16,500蚊嘅喎。而30年之後啦，同樣嘅6厘嘅回報，佢係會得到大概係130萬差唔多嘅回報㗎。呢個講緊係30年啦。
所以咧，如果佢係唔 max 收佢 401k 喺呢個情況咧，其實佢係要用多10年嘅時間咧，先可以揾翻同樣嘅錢額。咁喺呢個情況啦嚇，咁啊佢係供11% 落 401k IRA 啦，佢嘅稅當然係又多咗少少啦，係19%，住屋一樣噶啦，汽車一樣，食物一樣。但係咧，佢最後咧其實係多咗好多錢啦，佢大概有15,000蚊可以自己使啦。咁啊，呢一個咧就當然就係一個比較符合如果而家年青人啊嗰個嘅生活嘅需求啦。咁啊，但係就視乎翻你自己啊，究竟追求啲乜嘢啦？如果你話想做啲退休嘅話咧，呢一度咧就係你自己要做嘅取捨。然後第三啦啊，假設啊你連頭先嗰個 IRA 都做唔到啦，我哋淨係做一樣嘢就係 401k 係 up to 個 match 啊。咁啊，同樣嘅，佢又供5,000蚊啦，公司幫佢供5,000蚊，咁啊年度咧就供咗夾埋1萬蚊啦。喺同樣情況啦，啊我度寫錯係37年之後咧，假設同樣都係6厘嘅回報咧，佢就會6厘37年咧就係要用37年咧先可以攞到大概127萬嘅資產。咁啊用多7年，究竟值唔值得咧？就問你自己啦。啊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啦。由於佢供少咗啦，佢稅務又多少少啦，大概就供多要俾多1,000蚊稅啦，20%，其他嘢又係唔變啦。佢係有大概2萬蚊使㗎，咁啊非常之好啦嚇。咁而37年其實係咪一個咁差嘅數目咧？其實你諗下，如果佢20歲佢開始供啦，咁啊加37，咁其實佢都係57歲就已經可以退休㗎咯喎。咁其實都唔係話一個咁差嘅一個嘅決定。所以咧就真心嘅供成1K如果可以嘅供盡佢。唔可以嘅，起碼供到個 match 啊！咁你都起碼57歲，你可以即係半退休又好，退休都好啦，係咪？好啦，咁案例3一個嘅力爭上游之後提早退休嘅案例，我呢個叫 lean fire。lean fire 嘅意思係即係啦 ，lean 啊即係大家去買牛肉啦 ，lean 同埋一個叫 fat 啦，係嘛？咁啊 lean 啊即係話好比較瘦啦，瘦嘅意思即係話唔係話使好多錢嘅一個嘅退休嘅狀態嚇。呢個嘅 fire 即係。Financial independent retired early 嘅意思啦嚇，咁佢喺20歲啦，我假設佢20年之後，我假設佢40零歲嚇，甚至至50歲啦。咁點樣去用我哋頭先講到佢我哋話積存咗大概120萬、130萬嘅資產，點樣去喺嗰個時候去提早退休咧嚇？咁好多嘅人都會問，哇，究竟用幾多錢先退休咧？有啲人話100萬有夠啦，話200萬先夠係咪？有啲話200萬都唔夠嘅，唔知道幾多錢啊？咁講啦，其實。有好多嘢咧要睇翻你自己實際需要㗎。究竟你自己而家使緊幾多錢咧嚇？你將來你覺得係使緊幾多錢咧？通脹率係幾多咧？你擺入去退休賬戶嘅回報係幾多等等，有唔同嘅因素。呢一個咧就問翻你自己啦。我哋通常都叫佢做呢個嘅 FI number 啦，或者一個嘅 FU money 嚇。即係我哋嘅意思就即係話喺嗰一日你退休嘅時候咧，就會走入去老細入邊個辦公室咧，就話老細我唔 L 做啦，跟住即係所謂裸辭啦。但係要做呢樣嘢咧，就一定要有呢個 FU money 所謂 FU 就即係同老細講 FU 啦，係咪？咁係啦，咁呢個情況咧就呢個人咧就達到咗，可唔可以達到呢個 FU 嘅狀態咧？我哋就睇一睇啦。好啦，咁20年之後啦 ，OK。咁頭先講到啦，佢係我假設呢個人係 max 收佢嘅401k max 收佢 IRA 㗎嚇。咁佢係有 traditional 嘅 401k 入邊咧。每年咧會供22,500蚊啦，咁係總共供咗45萬啦，公司幫佢供咗大概10萬啦，個人嘅升值咧大概係37萬8啦，公司嘅升值係大概係84萬啦，總值咧係有100萬零12000蚊啦，然後 traditional IRA 自己供嗰份，咁頭先講到啦，由於佢係為咗個稅務嘅優惠咧，佢就供到最多5,850蚊，咁20年咧咁就係有117000蚊啦，供款嘅升值咧係有9萬8蚊啦。總值咧係有21萬5啦，然後啦去到 Roth IRA 頭先講過，剩翻落嚟嘅650蚊啦，20年之後咧係有13000蚊啦，供款嘅升值係11000蚊啦，總值係有24000蚊。然後我假設啦，佢頭先雖則佢係得個1000蚊使，但係咧佢都可以 manage 到儲埋好多錢，可能去做一個 side hustle 啦，儲到大概20萬嘅存款或者係股票啦，或者其他可以流動嘅資產啦嚇。咁咧，佢總值嘅係講緊係145萬嘅資產。咁當然啦，有好多嘅香港朋友都話，咁點解佢唔買樓咧？係咪先？係咁講嘅就係，其實喺退休嘅規劃咧，買樓係可選可不選㗎。你要買樓係你嘅事啊，你唔買樓亦都係你嘅事啊。呢一個咧係我希望大家唔好用一種我覺得係廢佬嘅思維去就綁死而家嘅年輕人係一定要買樓啊。佢可以買樓，亦都可以唔買樓，而買樓亦都係有好多稅務上面優惠。
咁喺呢個情況咧，我就假設佢唔買樓㗎嚇，因為其實如果你明白財務自由咧，其實買樓呢一件事咧，其實係一個 lifestyle inflation 嚟㗎。除非somehow你係 manage，你係能夠去 keep 住你當時嘅一個生活態度啦嚇。But anyway，我哋今日唔係講買唔買樓。好啦，咁145萬。咁佢咧根據呢個 FIRE 嘅呢個 number one 嘅法則呢個 4% rule 係一個4% 嘅法則，佢就可以喺呢145萬入邊咧，每年抽58,000蚊出嚟用㗎。如果你唔明白呢個法則嘅大概意思就即係話啦，每年佢可以抽58,000蚊，但係由於入邊佢賺到嘅錢咧係呢4%，我假設係4% 嘅回報，咁當然啦係高過4%㗎。但係都可以自己生翻58,000蚊嘅時候，咁呢一個數咧就會永遠滾存，永遠嘅係 sustain 佢自己嘅 balance，所以到佢真係死嘅時候咧，其實都係有145萬入邊㗎。呢個就係 4% rule。好啦，咁我呢度就假設啦，佢每年都係 draw 58,000蚊嘅，咁但係佢點樣 draw 咧嚇？咁大家都會知道啦，其實 401k 同 IRA 咧，佢由於佢哋係退休帳戶啦，都係有提取嘅規則㗎。如果你提出嘅時候係59歲半或以上咧，你就係冇呢個嘅罰則㗎。但係如果你提出嘅時候係少於59歲半咧，你係有一個10% 嘅 penalty 㗎。亦即係話啦，你可能你攞1萬蚊出嚟，入邊嘅10%，即係1000蚊，你係要交呢個嘅罰金㗎。咁當然係有啲嘅特殊嘅情況係例外啦。有咩嘅特殊情況咧？例如係一個嘅醫療嘅情況啦，例如之前係 Covid 嘅時候，由於好多人失咗業啦，咁政府有一個嘅特殊嘅放寬咗嘅規則啦，就係俾你可以攞啲錢出嚟用啦。又或者好似 IRA 咁啦，你係可以攞1萬蚊出嚟去買樓㗎。當然啦，如果你係一個 traditional 嘅 IRA，咁當然就要交翻個稅啦。又或者啦，可能你係 401k 嘅話咧，其實唔需要去攞出嚟㗎，你係可以借嘅。有好多朋友係唔知道，你係可以借最多50%，或者最多5萬蚊。亦即係話啦，譬如假設你401k 入邊有10萬嘅資產，其實你係可以借5萬蚊出嚟去可能你買樓㗎。咁當然你有少少嘅手續費啦，亦都係你要交翻少少嘅利息，而嗰個利息係俾翻你自己㗎。咁但係由於你俾利息啦，咁由於係供多咗少少錢咧，嗰啲嘅錢咧係要交翻稅嘅，所以 somehow 係有少少 double tax 嘅意思啦。咁但係都好過，其實我即係咁講啦，都係好過你去攞份 mortgage 然後俾 mortgage 咗嘅利息㗎。畢竟其實而家供樓都係唔低㗎。咁呢個咧亦都係，如果各位有興趣買樓咧，其實有好多人都真係成日都去儲錢啦，係嘛？佢就覺得我寧願儲錢都唔去供 401k，唔去供 IRA。即係對於 Tommy 嚟講，我就覺得 401k 同 IRA 真係好重要啊！如果你有得俾我揀咧，我寧願係即係如果要翻到去以前係嘛，我係寧願先供晒 401k，供晒 IRA，我先係儲錢去買樓嘅。咁呢個就睇下你自己嘅情況啦，係嘛？咁但係咧喺一個好特別嘅情況就係Roth 嘅 IRA 嘅供款嘅部分咧係可以隨時提取㗎。個原因係點解咧？其實大家諗下，其實 Roth 嘅錢啦由於你抌入去嘅時候，你已經俾咗稅啦，係咪？咁啲錢入去，譬如你10萬抌入去啦 ，OK？ 咁somehow佢慢慢滾存，滾到去100萬10萬，滾到去100萬啦 ，OK？ 咁賺咗90萬，其實90萬咧係唔需要交稅嘅喎。咁你諗下政府係咪好事啦？即係話大佬你90萬咁樣就當你走咗佬喎。咁所以其實咧政府 somehow 咧其實係想你早啲攞走咗佢，咁早啲攞走佢咪唔好賺咁多咯，唔好賺咁多佢咪唔好蝕咁多啦，係咪先？咁所以其實咧呢度係其中係個規矩就係 Roth 嘅 IRA 只要你開咗5年或以上，咁當然啦，通常你開得都應該開好耐㗎啦，你就可以隨時嘅攞走嗰啲錢。但係咧就只能夠攞你當時抌入去嘅錢賺嘅嗰啲錢都係唔攞得嘅，你要等到59歲半咁所以咧喺呢個情況咧，其實喺呢個嘅力爭上游嘅例子咧，其實佢係由於佢係低過59歲半啦，佢只能夠用佢自己可能係儲住20萬嘅存款啦，同埋佢當時佢供嘅 Roth IRA 入邊嘅嗰13,000蚊亦即係夾埋咧只能夠用21萬3嘅啫。咁可能好多觀眾都話：喂，得213000蚊點退休咧？係咪？即係而家得40零歲咁，喂，仲有成20零年你先可以攞到 Social Security 喎，咁點搞啊？得嗰20零萬係嘛？咁呢一度咧，亦都係講一講另外一個好重要嘅 concept，就係叫做 Roth Conversion Ladder。咁咩叫 Conversion Ladder 咧？咁我哋就嚟睇一睇啦。咁我頭先講到啦 ，Roth 嘅供款嘅嗰部分可以隨時攞啦，呢個好簡單啦。咁而 401k 咧係可以喺離職嘅時候或者如果你公司俾嘅話咧，係可以隨時嘅去 roll over 去到 IRA 㗎。
咁呢個咧亦都係各位觀眾其實咧我自己覺得啦係應該做嘅一件事啦。通常嚟講咧，其實 401k 入邊嘅費用啦，或者去揀嗰啲分嘅 expense ratio 咧，都係比你自己揀嘅 IRA 咧係高好多㗎。咁所以咧，通常如果你譬如離職嘅話咧，通常都係攞走啲錢買自己嘅 IRA，咁同埋咧，即係起碼你都唔好似香港啲強積金啦，有十幾廿個戶口，有十幾份工嘅話，咁樣嘅話真係好辛苦㗎嘛。所以咧抌晒俾 IRA 咧，通常嚟講係一個比較好嘅做法嚟㗎。而 traditional 嘅 IRA 係可以去 convert 去做一個嘅 Roth IRA。當然咧 convert 嘅時候咧係當你攞出嚟嚇，係要交咗稅先㗎。當然啦，交稅咧係計當年攞出嚟嘅時候嗰年嘅稅啦。而喺 traditional IRA 轉去 Roth IRA 嘅資金咧係需要留喺 Roth IRA 嘅戶口最少5年，又或者啦，其實咧正常嚟講嚇，現實嚟講咧，其實係4年加1日。呢個嘅規則咧就好似之前同大家講 iBond 啦，我唔係同大家講，如果你要買 iBond 最好就係月尾買啊嘛，係咪？因為月尾買咧就等於你月頭買係一樣㗎嚇，咁你可以賺咗大概20零30日嘅利息，係咪先？所以同樣道理啦，係咪？我咪講過啦，係 iBond 其實嗰個錢咧最少都係綁死你啊，講緊係11個月零1日。呢度嘅嗰個嘅規則其實係一樣嘅邏輯嚟㗎。如果你喺2020年嘅12月31號最後一日咧去做 conversion。其實咧，你最早咧就可以喺4年加1日，亦即係2025年嘅1月1號攞翻出嚟㗎。呢個亦即係呢個4年加1日嘅意思啊。咁實際操作係點咧？我哋睇一睇下一版啦。好啦，咁假設你退休嘅當年咧你係0年啦。咁當年咧你就都仲有人工㗎嘛。咁但係咧，你喺12月31號咧就做咗一樣嘢，就係 conversion 啦咁就convert 咗58,000蚊嘅喺個 traditional 嘅 IRA 轉咗落去 Roth 啦。咁咧，而當年咧你都要用使噶嘛。咁我假設都係使58,000蚊嘅資金嘅來源咧，就係你當年嘅收入啦，因為做緊嘢噶嘛。而你退完休之後啦嘅第一年咧，都係同樣嘅都係供58,000蚊。而當年又係要提款58,000蚊啦。但係我頭先講啦，佢係有大概21萬3嘅錢係可以用噶嘛。咁咧，所以當年嘅收入嘅資金來源咧就係呢個可動用嘅資產除以4啦，20萬除以4左右啦。然後啦，第2、第3、第4年都係一樣咁做噶啦，都係用到啦。然後去到第5年啦，由於你其實銀行咧存款就冇晒噶啦，應該咁咧，但係當年咧都係同樣去轉58,000蚊。但係嗰一年咧，其實你就可以開始攞啱啱轉入去 Roth 嘅錢啦，係講緊5年之前，即係4年零1日之前咧嘅嗰58,000蚊。咁呢個咧攞嘅時候就係年份0啦。然後之後啦，6、7、8、9年以後咧，永遠都係咁做噶啦第6年嘅時候咧，你就攞緊第1年第7年嘅時候咧就攞緊第二年咁如此類推啦。呢個咧就係所謂嘅Roth Conversion Ladder 咁呢個可能係有少少複雜啦咁但係咧，當你明白呢個嘅概念咧，你應該就唔會咁難去做噶。而當然啦，你可以話咁其實我係咪應該有多啲嘅 buffer 咧？係嘛，多啲錢咧？咁當然你就可能晏1年退休咯，係咪先？呢個咧就係最 bare minimum 你需要有嘅錢好啦，咁再睇一睇，究竟你提早退休嘅時候，我頭先講到58,000蚊啦，咁當年呢個咧係要交稅㗎，係咪？咁究竟要交幾多稅咧？好啦，咁58,000蚊褪落嚟啦，咁你嘅 AGI 就係58,000啦，咁扣咗13,850蚊嘅 standard deduction咧，你當時嘅 tax bracket 啦就係講緊係其實由22跌咗落去12㗎，因為其實呢個嘅收入唔係話好高啦，咁12%，所以咧你嘅稅咧就大概係5,000蚊左右啦。由於你嗰陣時咧係冇晒呢個嘅 earn income 㗎啦，咁即係冇晒 W2 嘅收入啦，咁咧你就係唔需要交 FICA 稅啦，州稅就自己計啦。然後啦，所以最後你嘅稅後嘅收入咧就大概係53,000蚊。然後啦，53,000蚊，你可能會問咦，咁我可唔可以攞到 Obamacare 咧？畢竟其實你退休，你又冇公司你又未攞到老人福利，咁其實即係俾個醫療開支都係一個唔細嘅開支嚟嘅喎。咁頭先我講到啦，其實佢攞58,000蚊出嚟，佢嘅收入58,000蚊。咁其實咧佢係超過咗呢個嘅聯邦貧窮線嘅400%㗎啦。所以咧其實佢每年咧佢都要交翻8.5%佢嘅 household income 㗎。亦即係話啦，大概係4,900蚊嘅每一年嘅呢個嘅保費啊。咁亦都係一個唔細嘅數目啊。咁所以最後啦，其實佢可以用嘅錢咧即係58,000蚊扣5,000扣4,900咧，大概就只係剩翻48,000蚊嘅啫。咁當然啦，其實48,000蚊你夠唔夠使咧？呢個就你嘅問題啦，係嘛？呢個咧我就假設呢個係佢可以接受啊。如果唔得嘅話咧，咁可能係要褪多幾年先退休啦，或者佢要揾多啲錢啦之類。
好啦，咁可能好多個朋友就會問啦，咦，佢可唔可以攞糧食券咧？嗱，咁我諗佢作為一個即係所謂力爭上游啦，係嘛，多快好省嘅一個嘅年青人啊，佢做咗20年嘢啦，OK，咁佢每年都好辛苦去做嘢啦，做揾到10萬年薪啦，都算係一個 OK 啦，都普通嘅成功嘅中產啦。咁啊，深刻啦，有一日佢去經過 Arcadia 咁啊，經過一個超級市場想買嘢啦。畢竟我頭先講啦，佢得個1000蚊使嘅啫，咁啊佢所有嘢都要自己縮食啦，係嘛？咁啊佢好中意去到後邊嗰個清貨欄嗰度就揀啲過期麵包啊、過期嘅牛奶啊、過期芝士啊，乜都過期㗎啦，啲麵粉又過晒期啦，發埋毛添啦。咁啊，自己縮食咧好慘啦，係咪先？又要交咁多稅，真係好唔開心啊！去到 check out 嘅時候就見到，頭先嗰兩公婆喎，嗰個太太，哇，身光頸靚嘅喎，哇，成身着晒名牌啦，攞住個 Gucci bag 啦，係嘛？哇，跟住買啲好高檔嘅啲咩參茸海味啦，跟住佢俾錢嘅時候用咩俾錢啊？哇，攞住張糧食券出嚟喎，佢心諗，跟住佢就突然間 ，Oh my God，點解做得咁辛苦交咁多稅，竟然有條友佢哇咁多錢好明顯啦，跟住行到出嚟，仲見住佢揸住架波子添，跟住佢就，突然間嗰刻，突然間 ，Oh my God，跟住之後就突然間個腦閃一閃，唔得啦，我都要去發奮圖強，去將來總有一日我要攞到呢個糧食券啊！咁究竟今日咁跟住我哋會講一講，究竟佢個 Roth Conversion Letter 可唔可以幫到佢攞糧食券咧？答案係可以嘅喎。加州嘅糧食券叫做 CalFresh 啦。加州嘅糧食券大部分情況咧都係只計收入唔計資產㗎，除非你係呃過去啊。普通存款咧等等咧係被視為一個資產咧，一個 resource 401k 同埋 IRA 等等嘅退休賬戶咧係會被視為一個豁免計算嘅資產，一個 excluded 嘅 resource。而 401k IRA 當你向佢供款嘅時候啦，片頭講過啦，係唔會降低你嘅收入㗎，亦即係唔影響你嘅去攞呢個糧食券嘅資格。而以下係個人意見嚇，401k 同埋 IRA 嘅提款咧係唔會被視為收入㗎，而係應該係一個資產種類嘅轉換因為你其實係由一個 excluded 嘅 resource 即係呢個 401k 同 IRA 啦，轉去一個嘅 resource 即係頭先我講到呢個嘅普通嘅存款帳戶。由於佢係一個轉換，唔係一個收入畢竟啲錢都係你嘅啦。點樣可以將佢視為一個嘅收入咧？呢個係我 Tommy 嘅見解啦。咁當然啦，Tommy 喺呢個問題之上啦我都想確認我呢個嘅意見係咪正確啦？所以我係打咗俾呢度嘅有關嘅政府部門啦，我就問都非常之好咁唔係等咗好耐就有人聽個電話啦。以佢嘅見解咧，就係喺呢個嘅 401k 啦，或者 IRA 攞錢出嚟咧，不論你 Roth 又好，不論係 traditional 都好咧，都應該係視為收入㗎。咁我就話OK。咁但係咧，佢就講咗一句説話啦，就係嗰個收入咧，只係會計喺攞出嚟嘅嗰一個月嘅啫。亦即係話啦，如果你喺1月攞嘅話咧，嗰58,000蚊咧就係當收入啦。由於係超出咗頭先講嘅100% 嘅聯邦嘅貧窮線啦，咁你嗰一個月就攞唔到 CalFresh 嘅。咁但係咧，佢就話啦，咁你第二個月咧就要打翻上嚟啦，就話我嗰個月就冇收入咯，咁咧你就可以攞翻糧食券啦。然後之後嘅11個月就可以攞糧食券啦。然後下一年又係同樣啦，第一月又係唔攞糧食券，然後之後嗰11個月又可以攞糧食券。咁當然啦，之後 Tommy 都問佢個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如果我唔係話每一年係攞一次啦，我就譬如假設係 Roth 嘅啦假設我係一次過一炮過攞晒出嚟，譬如入邊有100萬 ，OK， 我一次過一個月攞晒100萬出嚟，點計啊？佢就話都係過一個月計嘅啫。咁即係話啦，如果你一開始攞晒出嚟嘅話咧，以後所有嘅時間你都係得收入，你都係因為資產係唔計啊嘛。無論你係究竟係 excluded 嘅 unexcluded 都好，都係唔計嘅話，你咪永遠都可以攞糧食券咯，永遠都可以串嗰個女人咯。我都有糧食券咁。好啦，咁之後啦，最後一個非常之特別嘅案例案例4就係呢個力爭上游之後佢唔單單攞糧食券啦，佢要攞埋白卡，可唔可以做到咧？咁喺呢個情況咧，佢做同頭先係唔同嘅。佢 instead of 係供晒佢嘅 traditional 咧，佢今次係揀供 Roth。假設佢供 Roth 嘅 401k 由於佢要俾咗稅先啦，咁我假設佢就唔會更加自己縮食啦，係嘛？咁頭先計22,500蚊，佢就扣咗22% 嘅稅咧，就只係供到17,550嘅啫。20年咧就係35萬啦，咁供款嘅升值咧大概30萬啦，咁大概總值就係65萬啦。然後 Roth IRA 同樣嘅。供咗大概10萬啦，升值大概85000啦，咁剩翻落嚟大概係18.7萬啦。然後同樣都係有存款20萬嘅，
然後由於公司幫你去 match 佢嘅供款咧，係不論究竟你供 Roth 又好，供 traditional 都好咧，都係自動嘅擺入去 traditional 噶啦。所以咧呢一度咧大概有10萬啦，然後升值84000啦，咁係總共係有184000嘅呢個 traditional 嘅401k 嘅總值。咁你可以見到啦，所有加埋埋咧，其實個總值咧就冇頭先咁多啦，冇頭先嘅1.45啦，而家剩翻1.217嚇。咁而佢能夠動用嘅資產咧其實係即係我哋唔好計 traditional 先啦。所有嘅 Roth 我講過啦59歲半以前你可以攞嘅，同埋你自己嘅 savings 啦。所以其實佢係有83.3萬咧嘅 Roth 係可以隨時用啦，亦都有20萬嘅流動嘅資產可以用啦。而佢攞出嚟嘅時候咧係完全唔需要交稅㗎，記住呢個好重要嘅 concept 係完全唔需要交稅嘅。OK， 好啦，咁當然啦，佢就唔會咁蠢嘅。大家知道啦，每年你有13,850蚊呢個嘅 standard deduction 啦，咁冇理由雖則唔需要交稅啫，但係冇理由嘥咗13,850蚊嘅 standard deduction 㗎嘛。所以做咩啊？佢喺個 traditional 嘅 401k 入邊咧佢每年都係做翻頭先我哋嘅動作做翻一個嘅 Roth conversion ladder， 佢將佢 roll over 到去traditional 嘅 IRA 啦，然後就做翻個 Roth conversion 啦。每年又淨係做13,850蚊 match 翻嗰個嘅standard deduction， 咁亦都係大概係100% 嘅聯邦嘅貧窮線啦。咁呢個情況咧就即係等同喺佢稅表上邊啦由於係13,850蚊係佢要交稅嘅，不過由於佢嘅 AGI 咧減咗個 standard deduction 咧個 taxable income 咧係完全係0嘅話咧，佢就會完全唔需要交稅啦。好啦，咁亦即係話啦，喺呢個情況，佢攞13,850蚊，佢亦都可以攞呢度大概83萬，大概攞20萬，完全唔需要交稅。喺咁嘅情況咧，佢同頭先案例3嘅時候咧，佢慳到大概頭先我講啦，係要交5000蚊稅噶嘛。頭先案例3，佢慳到5000蚊喎。同樣，佢亦都可以攞到免費嘅 Medicare， 又慳到4900蚊。頭先講到嘅 Covered California 喎。然後佢又攞埋糧食券攞埋呢個3700蚊啦左右啦一個人唔係好多嘅啫。咁當然啦，你都可以話可以攞埋其他嘢嘅，可能低收入嘅公寓啦，你可以有啲譬如係水電煤啦，又可以減30%左右啦。然後有好多其他你買電車又可能好平好多啦，等等好多嘢你可以攞晒嘅條友。OK， 而最重要一樣嘢叫乜嘢？係傳承下一代啊！呢個意思係乜嘢咧？其實如果你有一個 Roth 嘅戶口如果你瓜咗老襯啦，如果你有小朋友啦 ，Roth 嘅錢你俾小朋友咧，佢係唔需要交稅㗎，可以直接攞晒出嚟。OK， 但係如果啲錢咧仲係喺一個 traditional 嘅戶口咧，政府係唔會咁便宜你㗎。到佢攞嘅時候咧，佢要攞出嚟嘅時候咧，係要當係佢嘅 ordinary income， 然後計翻佢當時嘅嗰個嘅 tax bracket。而假設呢個小朋友可能揾錢揾得多過你嘅話，譬如佢假設唔係22%可能係30幾個 percent 嘅，咁好明顯咧，佢就蝕咗啦，係咪明顯係嘛？所以咧就真心嘅，如果你係想傳承俾下一代咧，最快最好咧，就係你仲在生嘅時候咧，將你嘅資產轉咗去 Roth 畢竟咧，你人生嘅下半場，你嘅收入應該係會少過你做嘢嘅時候噶嘛。好啦，咁以上咧就係我為大家準備啦幾個案例，去點樣去幫到大家去用呢個401k，用 IRA 去幫你去可能減稅啦，去減收入啦，然後攞福利啦，去點樣去退休之類嘅。即係 Tommy 當然喺呢度咧就唔係話去鼓勵你要去攞福利啦，攞呢啲咁嘅援助我只係話俾你聽，你如果你要咁做咧，呢個就係個方法。OK， 咁我都知道咧，有好多人係對美國稅制係好唔了解啦，佢覺得哇美國稅收好鬼高哎呀，所以咧就不如翻香港回流啦，係咪先？咁但係如果你明白401k 同 IRA， 你就會明白我哋真係慳到好多稅 OK 亦都係幫到你退休嘅時候咧，係唔需要咁即係咁彷徨啦。亦都有好多人咧可以係提早退休嘅。而真心嘅，你問 Tommy 啦，其實你攞嚟財務自由，好多人都會問呢個問題，就係話：哎呀，如果你嘅一生人入面最犯得最錯嘅一個 financial mistake 係乜嘢？一個財務上面一個嘅最大嘅錯誤係乜嘢？咁當然啦 Tommy 喺美國咧，其實就我都覺得係一個順風順水啦，我可以話係一帆風順，就唔係話好多個挫折嘅啫。不過如果你真係要問我有咩嘅financial mistake 咧，咁當然就係盡早去了解呢個401k 同 IRA。畢竟咧，其實 Tommy 咧喺美國住咗10幾年啦，其實都係每年都係自己報稅嘅，無論我自己報啦，同我老豆老母報都係大家都會用下，可能 TurboTax 啦，你可能會用 HR Block 啦、Tax Act 啦，之前有用過Credit Karma 啦，而家用嘅 Cash App 啦，係免費嘅完全連個 eTransmittal 都免費，真係非常之好咁真係嘅。
報稅其實唔係一件難事啊，只不過咧點樣慳稅咧就比較難啦嚇。你要計第幾行，你又要調翻轉頭上去嘅，你要諗下，因為最後嗰行就係你個 tax 啦，你個 tax 上就 taxable income 啦，taxable income 以上咧就係個 adjusted gross income 啦，然後再上就係你個 total income 之類。咁其實即係當年我幫我老豆老母報嘅時候咧，我係冇幫我哋供401k，冇幫你供 IRA 㗎，因為我係完全唔知攞嚟做咩㗎。我都覺得啲錢鎖住好似唔係幾好喎，係嘛？有啲錢不如擺喺銀行係咪先？咁當然啦，即係時勢亦嘅係今時今日，當然我咁講係風涼説話啦。但係當年其實佢哋嘅收入就唔係話好高啦，即係最低工資多少少咁嘅啫。實際情況嚟講，佢哋根本就供唔到㗎。OK 咁不過如果你問我咧，就真係如果你可以嘅話咧，供得最盡咧就盡晒佢啦嚇。即係 limit 嘅樣咧，就好似上個禮拜大家知道 Albertsons 啲蝦減價啦，係嘛？基本上係大奇蹟日㗎啦嚇，16、20嘅 extra jumbo 嘅蝦5蚊一磅。如果嗰刻唔買咧，你就會覺得錯失咗機會，就等下年㗎啦。同樣情況嘅401k 同 IRA 都係啊，個 limit 22,500、6,500。如果你唔供晒佢嘅，咁 limit 冇咗咪冇咗咯，你等下年咯。同埋就係咁㗎啦嚇。所以如果可以嘅話咧，我建議啦，即係唔好話建議啦，我唔可以講建議。即係如果我知道啊，我可以同我後生嘅20歲嘅時候嘅我去講就係可以嘅話，供晒佢咯，係咪？如果你有小朋友嘅話，佢哋冇收入嘅，如果你有啲嘅自僱收入可以push 到去佢哋嗰度，譬如假設你有開個 YouTube channel 嘅，你咪幫佢哋開埋咯，甚至去邀請佢做嘉賓，係咪先？咁你俾翻一定程度嘅收入佢哋咯，係咪先？而嗰份嘅收入佢哋有收入嘅話，就可以去供有401k 供 IRA 啦嘛。而當佢哋可能嚟10歲8歲嘅時候已經開始供嘅時候，你諗下20年就可以退休嘅時候，你諗下，可能30歲已經可以退休咯，係咪先？即係作為家長，我都覺得呢一樣嘢係一個都幾重要嘅嘢，係嘛？唔好話咩扣稅退稅乜嘢都好啦。咁係咯，咁今集都係講咁多啦嚇。咁都希望可以幫到大家去報稅去慳稅啦。以上有任何嘅問題，關於1040嘅，關於報稅嘅，關於退休嘅，唔好問我 OK，問你嘅報稅嘅嗰位朋友嚇。問佢點樣可以幫你慳到稅，問你點樣可以退到休啊？如果你有咁嘅能力咧，就自己去做啊，自己報稅啦，自己去規劃你自己嘅未來啦。即係對於我嚟講咧，呢啲錢咧，我就點解會慳咧？其實好簡單，其實當年我老母唔係揾好多錢啦。咁其實你揾百零蚊去揾人去報稅呢件錢咧，我就唔會俾嘅。OK。咁但係長年累月咧，其實當你明白咗點樣去報稅，亦都點樣去慳到稅咧，其實對自己喺生活喺度都幾有用嘅。其實呢件事我自己就覺得即係自己報稅都唔錯嘅一件事啦。anyway 啦嚇，今集都講得好長，都多謝你嘅收睇啦。我就下一集再同大家去見面啦。希望你中意嘅話 like、subscribe、share 同埋 comment。我哋下集再見，拜拜。